愛護動物協會嘅工作一路都冇停，佢一路都不斷咁去提供資料俾我哋，希望我哋警察個搜查工作裏面咧，都能夠將嗰啲居民嗰啲寵物能夠咧，就算係個遺體都能夠可以檢取到出嚟。有啲佢甚至乎都唔知道佢啲寵物生死未卜。我想同大家分享，就去到尋日，愛護動物協會仍然俾咗好幾戶嘅地方，希望我哋警方能夠去幫佢再嘗試去個單位裏面去搜尋、去搜殺。我想又同大家講，去到尋日，其實已經係第8日，大家都想像到大火點樣吞併成個宏福苑。但我想同大家報告嘅喜訊，我哋尋日仍然係救出生還嘅寵物，包括貓、包括龜、蜥蜴同埋一缸一缸嘅魚。我哋在場嘅同事其實都可以係話佢哋好開心，因為喺一個咁樣滿目瘡痍嘅環境，我哋檢取咗好多屍體、骸骨。我哋對我哋揾到仲仍然生存嘅寵物，我哋嗰種對生命嗰種喜悅其實係我哋全部嘅同事咧，都係好高興。